點啊，師兄，你呢架1290試完之後有咩感覺咧OK 啊，我覺得一開始咧如果喺平時咧紅綠燈開始行嗰陣咧，好震嘅佢，唔知係咪因為個光數唔多，跟住個 CC 又大咧，好震嘅起步嗰陣。雙光呢架？係啊，跟住頭先行，即係頭先都有好多燈位啦，咁就覺得係好順暢咯，似啲反而似之前揸700嗰種感覺，即係一嚟就開始有扭力啦，已經就唔係要去到再高轉少少啲扭力先上，唔使成日點極力子咯就。你以前係力 MT07啊嘛？係啊，即係07都係扭力大師啊嘛。係啊，就即係一比就有嗰種感覺，依家就算好低轉都開始有啲力上緊嚟咯。佢本身呢個係咪去到中轉先有力？係啊，即係可能要成日，尤其是啱啱起步咧，啲車唔係好快咧，要成日用極力子點住極力子，取高少少轉數先可以再上得快啲啊！依家就感覺好咗咯，順咗，就算平時市區代步都，就算1290都好。鬆咗油之後有冇咩分別啊？鬆咗油即係就唔會話好挫咁樣即刻收油咯，係啦，咁就舒服啲嘅，係啦，唔使成日又要你逼你，又要你極力子咁樣，就去得好順咯。非常多謝 Zach 你個分享。